歡迎大家又翻嚟我哋命理之內到命理之外嘅第二節啦。喂，你嗰個手勢都好 fusion 咗喎。係啊。咁直接代咗咩咧？我隻手舉得呢個。好啦，可以攞。麻痹咗。麻痹咗。咁我哋你睇上一節就講到，其實嗰個現代萬舞啦，個小朋友其實都係一個比較慘嘅位置喎。你形容甚至乎你用拉康嘅講法裏面，嗰個小朋友咧就好似係一個母親，好似一條大鱷魚個嘴裏面一個小點心咁樣。係啊。隨時一夾咗落去就乜都冇咁。係啊。咁其實個小朋友係好似完全被操控咁樣。其實我見佢係不停咁抹汗啊，係嘅想反抗，但係佢好似反抗唔到，冇咁樣意志嘅。係。都係好慘嘅。所以拉康對女人嘅睇法係點啊？母親嘅睇法係點？對母親嘅睇法咪邪惡咯。但係某程度嚟講咧，又必須嘅喎。係點解必須咧？係因為女性係必須要好似上一節咁講，佢哋一定要揾一啲所謂 fallacy。咁我具體啲講啦，所謂嘅就係男人啦，或者係小朋友啦，佢先可以即係得到一個母親嘅位置嘅。咁你講個 fallacy， 再講一次啊 ，fallacy 即係話係主導地位嘅象徵符號。係啦。OK。咁佢要透過呢個仔或者個老公作為一個主導地位嘅象徵符號，佢就係缺乏呢個象徵符號。係啦，佢先可以進入去呢個社會，咁佢先可以變成一個所謂一個主體啦，係啦。其實即係回應翻上一節咧，就係話呢個主導地位象徵符號就係弗洛伊德個時期咧，就講就係一個名詞叫陽具。去詮釋翻弗洛伊德嘅理論，即係弗洛伊德嗰時候想講就話，女人只不過想要一條生理嘅賓州嘅啫，生理學意義上嘅賓州。咁但係其實喺拉康嘅理解入邊就唔係嘅，其實呢個係同符號啊或者社會嘅一啲關係網絡有關嘅，咁所以就得出咗佢而家呢個理論出嚟咯。OK， 繼續。咁我哋講到咁嗰個小朋友都幾慘。其實如果個小朋友裡面嘅話，咁佢一路長大嘅話，其實嗰個小朋友會唔會有童年咁陰影啊？你覺得佢？其實佢長大嘅話，因為咁樣嘅，因為如果呢個小朋友咧，我唔知佢爸爸係點樣啦。係。咁但係可以睇得出就係佢母親係好呵護備至啦，呵護到一個程度咧，就你見到好似母子同一體咁樣啦，變咗劈肉咁樣啦。係。咁就。喺呢個拉康嘅精神分析理論，唔係你講佢好似同個小朋友一劈肉咁，呢樣嘢係個母親角度睇啊，因為小朋友角度睇啊。我諗對於母親對於小朋友嚟講都係有咁嘅感覺㗎啦，係啦，即係有時有啲小朋友其實好憎自己母親太過黐身㗎嘛。有啲母親就黐線㗎嘛，即係好中意就攬住啲小朋友，即係佢唔止話攬，唔係話純粹身體上嘅接觸啊，而係佢好似鋪天蓋地成為一個上帝咁樣係跟住你㗎嘛，即係佢安排晒你所有嘅嘢啊，每日要準時報到啊，一定要飲佢啲湯水啊，乜啊咁樣係好恐怖㗎嘛，即係我覺得我講緊係呢一種關係啦。係啦，係。咁樣講啦，如果喺精神分析角度嚟睇咧，如果佢同阿媽，即係呢個小朋友同佢個媽媽啦，如果一直係黐喺呢個關係之下嘅話咧，咁個小朋友係唔好嘅，對佢發展反而係。係。點解咧？係會變成黐線嘅？其實如果真係變成黐線嘅喎，而唔係講笑喎，因為我可以講少少啦，因為費事就離題啦，係啦。都唔係好有可能，你觀眾都有興趣。你講黐線嘅意思係咩咧？我淨係識得有啲人咧，佢係會好自信心好不足嘅嘢，經常道歉啊啲咁嘢。咁我唔知你講嘅黐線係咩意思？你可以講下嚇。嗰種黐線咧就係即係如果具體啲講啦，或者根據學術啲講啦，咁就係呢個精神病結構啦。即係喺精神分析入邊咧，分幾種結構嘅。咁最主要有3大類嘅，就係精神病啦、性賭錯同埋官能症嘅。咁所以可以咁樣講啦，就係大部分人就係官能症啦，即係所謂嘅強迫症啦、歇斯底里同埋焦慮症嘅。呢個係佔大多數嘅。我唔係話呢班人比較正常，只不過佢哋係可以成功咁樣咧進入到所謂嘅語言秩序。而咩叫語言秩序咧？其實唔係你講嘅係。你講嘅係第3種，佢個官能即係官能症咯，就係官能症裡面咧就會唔係嘅正常，佢都係有一個精神結構嘅問題嘅，結構嘅問題。但係佢可能
好多人都會係咁嘅。但係最重點就係呢班人咧係可以成功入去語言秩序，而所謂嘅語言秩序係啲咩咧？就係可以進入一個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入邊啦，大家可以咁樣理解啦。咁前兩者咧，即係性賭財同埋黐線咧，我希望呢位小朋友唔會變成啦。咁就係唔可以進入呢個關係入邊嘅。咁點解咧？係因為咧，其實同當初 BB 仔嘅即係啱啱出世嘅 BB 仔有關。即係 BB 仔啱啱出世嘅時候咧，大家有睇啲卡通片都知道㗎啦，就係會先認同咗大家眼見到嘅人㗎嘛。即係你有睇嗰啲哥斯拉卡通片咧，都見到嗰隻哥斯拉出世之後就認同咗個男主角咁樣。我呢個例子可能覺得太差。咁但係就即係精神分析嘅理論都係咁樣做一個前提嘅。即係精神病同埋性賭錯呢兩種咧，就係話嗱呢個係先係精神病先嘅，因為因為 BB 即係呢個係一個人嘅基本一個能力嚟嘅，呢個係精神分析嘅一個預設嚟嘅，就係人係有想像力嘅一個想像嘅能力嚟嘅，即係譬如好似就係而呢種想像能力咧係一個二元嘅關係去。應該咁講，呢種想像能力咧係會產生一啲二元關係嘅。佢用二元嘅方式係去建構自己嘅世界觀嘅。譬如就係敵我嘅不同啦，我同你嘅不同啦，即係呢個係一個想像性嘅二元對立多啲嘅。咁所以喺精神病嘅結構入邊，即係譬如就係如果同母親太過黐身黐世咧，而唔成功受到所謂語言嘅閹割啦，即係呢個又係另一個學術術語啦，但係冇。陣間再解釋啦，咁就係咁佢就會變成得返一個想像性嘅東西，即係得想像力嘅啫，而冇語言能力嘅話咧，咁佢哋就會係變成精神病啦。咁樣就會一個對小朋友嘅成長就會有一個對整個難以融入整個社會嘅一個症狀啦。所以姑勿即係任你點樣識打鼓打到有幾勁都好啦，都係黐線㗎啦，係啦，都係唔得㗎。係啦。OK。咁樣就希望喺呢個現代萬舞裡面嘅，即係其實傳媒咧，即係而家香港嘅傳媒咧，對一啲現象嘅詮釋咧，真係好有問題嘅。其實佢嗰個樣嘢好似係覺得嗰個現代萬舞好似好叻咁樣，其實佢睇唔到嗰個小朋友個苦痛喺度咯，個痛苦喺度咯。咁其實我對嗰個小朋友嘅成長都幾擔心，應該社會比較多啲關懷呢樣嘢，同埋對呢啲好似對呢啲咁個所謂現代萬舞呢啲咁嘅即係讚頌嗰啲嘢咧，其實係應該有一個如實咁嘅睇法呢樣嘢，因為你都要睇下個小朋友唔能夠淨係滿足個母親嗰個慾望，而唔理個小朋友個感受嘅。呢個係我覺得都幾唔開心嘅，見到呢樣嘢。希望個小朋友可以快樂成長啦。好啦，翻我哋呢個題目呢度咁講啦嚇。咁樣對於女性嘅心理裏面咧，我哋呢一節要 round up 翻少少啦嚇。好啊。咁樣你最後尾再做個補充啦。我咧就補充咧就係喺個都係咁講啦。講女人咧，如果要講清楚咧，就講個男人點睇呢個世界。然之後你再講翻女人點睇世界咧，做一個對樣比較清楚啲。譬如男人睇世界同女人睇世界唔同咧，就係話男人就係一個主體性嚟睇呢個世界咯。即係主體性嚟睇呢個世界，通常就係話，譬如我以前細個就同啲小朋友打交咁啦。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你又話你個爸爸好叻，係個司機揸住好大車啊咁。我話我爸爸裏面咧就係一個銀行家，好有錢。咁你話你個爸爸仲叻過我係咩咧？佢個 Superman 咁樣。哇！咁我個爸爸又叻，係個超人之父咁，越嚟越鬥叻咁。咁其實我心裏面諗啦，你叻我叻我叻，即係佢哋有乜咁叻啫？你啲唔係自己叻，係你哋嘅爸爸叻啫嘛。咁我好細個就咁諗啊。其實呢啲係一個小朋友嗰個仲未有主體性咯。即係我個後尾長大咗就知道，如果個人男人嚟講，要大咗之後咧，就唔係話你識得咩朋友叻，又唔係你爸爸叻，係你自己點叻呢樣嘢，係你自己同呢個世界、你自己同埋呢個社會嘅關係，顯得你自己叻唔叻，唔係透過個第三者出嚟了解呢個社會咯。呢個男人嘅睇法，成人男人嘅睇法應該係咁樣。咁女人咧，你試下講啊。女人可能就有少少調翻轉咯，即係女人反而係可能真係如果。即係你問一個女，即係呢個女性啦，或者
周街問一個女性問佢，哇你有啲咩叻啊？佢可能會話，我個仔入咗喇沙啊，叻啊正啊，跟住問佢點解㗎？仲有啲咩勁啊？跟住我個老公勁啊！我個老公炒股票贏咗好多錢啊！哇咁類似係啲咁嘅。係啦，我最憎啲八婆咧，仲加講一句喎，呢啲都好正常，但係最憎嗰句咧就話：哎呀，我個人好傳統㗎。加一句嘅話，我真係好鬼憎啲女人就話。然之後你就講，然之後就話我個老公就點，我仔點咁就得。呢啲就咩啦？係啊，你講得啱啊！好多女人咧就話我老公點，個仔就點。我覺得就係人之常情，都係人之常情嘅。但係唔好話加我好傳統㗎，呢個好鬼憎呢個女人。我咪後問你點解會憎呢樣嘢？因為我識得啲八婆係咁。OK，咁真係唔關。喂，咁點好啦？講翻佢點解話佢老公？佢講一定要 call 佢老公同佢個仔叻，佢至會得到一種自我肯定咧。點解咧？因為佢必須要通過，即係都係啦嗰句啦，主導性嘅嗰個象徵符號啦，即係佢一定要得到子女同埋老公嘅肯定嘅，即係俾咗個位置佢，咁佢先可以得到一個從屬嘅位置，變成好似一個所謂主體咁，係啦。哦 ，OK。咁樣呢個我亦都有個例子喎，即係譬如話女人咧好中意問男人呢個問題，你知係咩啊？唔知啊，就係話你愛我啲咩啊？係咩？有呢啲問題嘅咩？你點解愛我？哇！呢啲問題真係跟住你知點解咧？點解啊？因為你點答咧？如果你個女朋友問你點解愛佢，咁你點答？我唔會答咯。如果你一定要答咧？冇得解咯。冇解，佢唔滿意咧，你總有理由嘅。其實我覺得即係如果要面對啲問題，一定會俾人打㗎啦。你答咩問題都係俾佢打㗎啦。點解咧？因為其實佢永遠都唔會覺得係滿足到佢嗰個問題咯。係，因為佢就會話你靚啦，咁佢就會話咁我如果唔靚你就唔愛我㗎啦。係啦，有呢啲。咁我話如果你話你有學識咧，咁佢就問如果你唔冇學識咧，我冇學識你又唔愛我啦。即係佢將如果你俾個答案俾佢，佢咧就會話你嗰個理由背後嘅理由，如果唔存在咧，咁你變咗唔愛佢。或者咁講啦，變咗有條件地愛佢啦，而唔係冇條件地愛佢啦，係啊。係啦，佢就希望自己成為一個上帝啦，冇條件而愛佢嘅對象。係啊，呢個。你愛佢嘅一個，佢成為一個背後一個基礎咯。一個冇條件嘅基礎。咁我覺得呢個樣嘢都係一個幾重要嘅嘢，自己幾有普遍性嘅。咁我或者係我再試下講一講，我都講清楚啲就話。好啊。一個女人佢問你愛佢點解愛佢，你答咗個理由之後嘅話咧，如果你答咩理由嘅話咧，佢就即刻覺得你只不過愛佢呢個理由啫，而佢唔單止，而且唔淨係只值呢個理由，佢要成為呢個理由，甚至乎呢個理由嘅背後嘅理由，背後嘅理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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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唔足以表達你愛佢嗰個原因，因為佢一成為咗你講個理由咧，佢成為一個簡單咗一個物化嘅對象。譬如話，原來你中意我係咩啊？你有錢啊咁。原來咁答案就話佢唔中意你將嗰個女性物化咗係錢嘅嘢。原來你中意個錢，唔係中意我。原來你中意我嘅美貌，唔中意我。你中意我學識，唔係中意我。唔係，女人唔係中意呢一大紮嘅理由，係理由後面嘅一個無條件者 unconditional 嘅嘢。佢想希望自己成為一個無條件嘅嘢，即係話。佢希望事實上佢真正希望你答案，佢係希望你能夠無條件愛佢本身。咁我識點答啦。無論你有幾多錢又好啦，你個樣變成點啦，你有冇咩身材都好啦，我都一樣愛你嘅，咁類似呢啲答案係咪啊？係啦，所以咧結婚裡面有一個誓詞啊。呢樣嘢嚟講咧，係男女雙方度過好耐至出咗呢樣嘢。係點咧？就係話。當然啦，佢有宗教嘅意義啊，裡面嚟嘅嘢，但係女性咧都係好接受呢樣嘢嚟講，就話我願意同你結婚，不管你以後嘅
貧富、疾病或者任何嘅榮哀，我都會愛護你，直到永遠嘅。哇！咁即係呢個就係 unconditional 嘅意思啦。呢樣嘢，呢個就係女性知道嘅答案啦。都幾恐怖。所以如果當你答呢個問題嘅時候咧，如果你要話一個簡單理由咧，你就唔明白咩叫做係 unconditional。佢即係女性裡面成為一種 unconditional 嘅嘢咧，只有一種 eternity 永恆嘅意義喺裏面。哇！真愛是真。呢個就係呢個就雙眼量啦。OK，或者呢一節咧就講到呢度啦，好嘛？咁下次翻嚟再講，拜拜。